咁我今日咧想介紹一個嘅 Apps 咧，就係 Google Keep 啦。咁有啲人問我咧，Google Keep 同三星嘅提醒有咩分別？咁咧我要解釋一樣嘢先我哋先再做比較。仲未撳 subscribe 撳 subscribe 啦。咁咧呢一集咧就講 Google Keep 同埋三星嘅提醒有咩分別？我哋即將開始啦。咁咧呢個咧就係 Google Keep 啦 ，Keep 筆記 ，OK，Keep 筆記。咁咧但係咧佢個 Keep 筆記咧係可以做到咧提醒嘅，但係三星咧就係分開嘅。咁呢一個咧就係 Google Keep 啦，係好簡單啦，好 simple 啦，但係咧你係可以做到提醒啦，你會見到側邊咧，你係可以做到提醒啦，你可以做到筆記啦，你係可以做一啲標籤啦，如此類推嘅。咁咧呢個嘅提醒同三星嘅提醒有咩分別咧？咁而家就開始啦。咁咧我哋咧而家目前嚟講咧 One UI 8，如果你想喺三星嗰度做提醒咧，你就喺個日曆嗰度 ，OK， 你係可以撳個加字，上邊咧就可以做到提醒啦。見唔見到？咁做完提醒之後嘅話咧，呢一個咧係冇時間限制啦，你唔使 set 某啲時間做提醒，唔使噶啦，你係可以講全日啦，總之提醒我就得啦，話要打數啊，要俾錢啊，如此類推嘅。咁咧就之後咧，我而家咧就比較啦 ，Keep 筆記咧，我就通常都唔用呢一個嘅，因為咧我就自己咧試過一次咧幫一個客之後咧好麻煩，點解咧？因為咧佢係完全咧冇登記入去佢個賬戶裏邊嘅，咁佢冇登記入去賬戶裏邊之後嘅話，變咗咧佢轉一部新電話咧，呢扎嘢咧就轉唔到過去啦。所以變咗，如果你真係要做一個提醒啦，或者做一個筆記嘅話咧，你要記住咧，一定要開一個嘅即係一個 Google 嘅賬戶。咁咧就之後咧，你去到咩新電話度嘅話咧，都可以睇翻晒你啲資料啦，或者你啲提醒嘅。同一個道理啦，如果你喺日曆嗰度嘅話，即係三星嘅日曆嘅話咧，都係一模一樣嘅。你只要 login 翻你嗰個三星嘅賬戶，或者呢度三星嘅賬戶，或者你係 Google 嘅賬戶嘅話咧，啲嘢咧係可以跳嚟跳去嘅。咁咧，其實如果講 Keep 筆記咧，就同三星 Note 一模一樣，但係因為三星 Note 咧唔可以做提醒，係分開嘅。咁如果你要有提醒啦，要有筆記一齊裏邊嘅話咧，咁呢個 Google Keep 裏邊咧，你就可以乜都見得到。咁同一個道理啦，呢一個如果你譬如話上網啊，你都會見得翻你全部啲嘢嘅。咁一樣嘢咧，我就覺得 Google Keep 咧有樣好咧係乜嘢咧？就係你係可以加個 widget 啦。譬如話你有個提醒喺 Google Keep 裏邊，我而家咧就想加一個 widget， 即係呢一個 widget。跟住就之後咧，我可以揾翻 Keep 筆記，嗰個黃色嘅 Keep 筆記。咁咧，你會見到咧，佢其實係可以擺一個咧提醒嘅，就呢個啦 ，OK， 就可以擺呢一個。撳咗入去之後嘅話咧，佢就問你用乜嘢賬戶啦，咁我就話用呢個賬戶。咁喺呢一度咧，你係可以話擺乜嘢喺個 widget 裏邊啦，你可以話提醒。咁咧就之後咧呢一集咧就係你全部提醒嘅嘢啦，就喺晒呢度嘅。但係咧提醒嘅三星咧就唔可以擺 widget， 擺唔到嘅，就咁簡單。所以咧呢一個有個好處，同埋咧你係可以喺乜嘢電腦裏邊都做得到嘅。咁但係咧如果對比三星 Note 對嘅即係呢個嘅 Google Keep 嘅話咧，咁我覺得三星 Note 咧就比較好好多嘅，因為咧始終咧我哋一定有三星 account 噶嘛。咁每一次咧你轉咩嘢三星機度嘅話咧，佢見到晒你全部啲筆記啊，你啲資料啊，如此類推嘅。同埋喺三星 Note 裏邊咧，有好多唔同嘅功能咧，係即係已經喺裏邊，而 Google Keep 裏邊咧係冇呢一紮功能嘅。OK， 你會見到咧 Google Keep 咧，呢個就係筆記啦，三星嘅即係 Google 嘅 Google Keep 啦，佢都係即係可以擺相片啦、錄音啦、圖啦、清單啦，即係你係可以擺一個 checklist 你咁嘅清單啦，咁咪同埋筆嘅。但係咧，如果你見到我哋嘅三星 Note 裏邊咧，有好多唔同嘅功能喺呢度上邊嘅，你會見到 ，OK？ 你會見到有好多唔同嘅功能嘅。咁咧呢一紮功能，如果你哋想知道有咩功能嘅話咧，我可以咧逐個去教你嘅。
OK， 咁希望呢集幫到你啦，撳 subscribe 撳鐘仔。咁咧 Google Keep 同三星 Note 咧，其實兩個都有好處，兩個都有唔好處嘅。咁睇下邊個適合你啦。咁希望下一集再見到你，拜拜。